聽完一首咁幽怨、咁好聽嘅《自鳳樓》。咁啊，我哋要轉下口味咯喎。舊年咧，我就去荷蘭，咁啊參加個粵曲演唱會。咁除咗有我哋阿胡子文老師、深圳名花旦粵劇導師之外咧，我有啲驚喜。以前咧 Facebook 成日聽到有一個唔知乜水叫阿大偉，李大偉。咁兩夫婦咧就喺深圳咧租晒全部啲曲社，搞嗰個叫做大偉唱局，由細局搞到變大局。變咗大局，嘈喧巴閉，但係嘈得好好聽嗰隻喎，啊！咁啊，夫婦咧喺荷蘭就表演一首小燕，真係好睇、好聽、輕鬆。我星期五睇佢大操，非常之驚喜。咁啊，大家你哋不妨細心留意下我哋大偉夫婦嘅小燕。由阿 Winnie 介紹嘅劇情先，係講呢個古仔咧，係講呂布同即係貂蟬相會個情形。佢話本來咧就呂布一見到貂蟬咧就魂飛魄散，當晚就嗱嗱聲訂婚，同講咩永不分離喎。咁你而家睇下佢兩夫婦點樣演繹貂蟬同埋呂布啊？各位熱烈掌聲，咁啊！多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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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有請大偉同夫人。
聲照飛燕。哇！真係流嘅添。匆匆相迎望下禮，整齊理報留。乜笑話咧？半世幹過縱橫，未懂應付澀激嘅血淚線。哇！暗香撲面，太香豔，面淺似望如木偶，太不自然。汪小姐，請一座。哦，多謝了。並肩同步上華堂，依當神似。同坐岸啊，無梅扣芳名，還請莫嫌禮。你個咪冇聲，個人好大聲喎。於此上多謝了。點咧？微聞雲黑山，身在司徒府，心似若天邊。殷殷誰問標兵功，並花
自古愛英雄，為國美人歡，便將威風展東，臨城域威名天。苦路關上經四年，三英挫敗在流前，架海擎天功分見，揚名威震四海傳。行天無柱，地無環，方若霸王星啊！誠意啊，深深一拜這嬋娟嗱，呢隻肥嘅雕士，好咗自己講唔關我事，咁咪今晚肯定出街瞓。產女出去攞嘢嘅時候咧，大家多啲預備拍手掌，跟我打拍子，血液運行好啲，身壯力健，我哋長命105歲，好唔好？一齊嚟啊！預備嚟啊嗱，跟住一齊啊嗱！頭先咧呢個驚險啊，好似佢平時咧同佢嗌交咧，佢大聲過我啊嘛，頭先係我為所欲為啊！佢冇乜聲氣係嘛？威啊呢次，好少我咁威啊，大佬，即係我威翻次嘅。但係而家冇乜嘢啊！嗱，預備你啦，好，睇下點先啊！仲喺度砌緊個咪喎，好似應該得㗎，差唔多。威一陣都算數啦，一陣睇下有冇威翻轉頭先。嚟啦！好，預
先心醉，道順和幸免，他也未也叫，對方未報似飛燕。秋波暗裏傳話，金剛見你有臉，心聲當真似風箏斷線。情活潑，雲端一拍也被佔咯。光雨收唔收貨啊？係咪真係收貨先？再肯嘅！即係點啊？好啦，嚟啦，梗係起啦！佛好軟肉溫香。心經戰，未聞喘息香雜傳，自古名將佳人鞋尾捲，元孝東君着衣鏈，玉兔還月樹緬甸。西文雕畫阿禪，可願嫁鳳仙嫁我啊，制唔制啊？問咗幾廿年嘅咯，仲唔答啊？啲咁高點問啊？冇得睇咁高喎。數受威而狂言，與暗戰，拜謝蒼天賜良緣，佳話甜，紅鞋白髮，恩愛不一段，此生不負同手相思掂。唱咁多掌聲嘅，真係我唱得好啊！哇！咩嚟啊呢個？我嘅櫻桃小嘴啊，似唔似啊？你咁樣叫櫻桃小嘴
個叫李大嘴啊？頭先拍手咗好大聲喎。好係邊個啊？好啦，唔好晒，好熱啊！係起啦！千里緣牽一線，皇家女是天選，貴賓太師求恩典，登門下彩第詩篇，六禮三書求淑娟，明媒正娶好嬋娟哼！你發瘟啊你？唱咁耐仲嗌溫喉？唔咩啊？借晒仲唔講？咁咪踩屎啊！去啦！共正皇天，對敵空參拜，誓盟定。